1824年，新加坡正式成為英國殖民地。當時低下階層住屋簡陋，衛生又差，各種疾病滋生，醫院亦都唔夠，而且當時只係有西醫院。新加坡開埠以嚟，就有好多唔同地方嘅人遠道而嚟尋找生計，當中有好多係華人。不過西醫嘅醫藥費係好貴㗎。咁喺1867年呢，新加坡嘅7大商號就創立咗贈醫施藥，同埋用中醫中藥去幫人治病嘅同濟醫社啦。劉秘書長啊，我知道同濟醫院呢以前就係叫做同濟醫社嘅。咁100幾年前，同濟醫社係點樣幫助當時嘅貧苦大眾嘅呢？喺151年前嘅就係同濟醫社啦。當時咧就係好多南來嘅移民，同時都有好多賣豬仔過嚟南洋嘅。咁樣嗰陣時就嗰個醫藥唔係幾多啦，所以變成有成立呢個同濟醫社，係完全免費嚟施醫診藥嘅。所以呢個地方咧就同時係俾佢哋一種聯絡站咁樣。1892年，同濟醫社搬遷去到蛙秧街，改名同濟醫院，更加成為新加坡第一間中醫院。清末民初，中國發生咗好多天災人禍，雖然同濟醫院遠喺新加坡，但係就本住同根生嘅故鄉情，為家鄉籌款賑災。喺中國大陸嗰度有咁樣嘅事情發生啦，所以新加坡同濟醫院就帶頭嚟籌款嚟賑災啦。所以呢啲都係另外一個同濟醫院嘅使命啦。新加坡喺1959年自治，隨後喺1965年獨立。各類官辦同埋民辦嘅社會福利組織亦越嚟越多。呢個時候，同濟醫院開始減少賑濟救難嘅工作，集中精力改善同埋提高贈醫施藥嘅服務水平。新加坡同濟醫院古道越長，150年嚟，始終秉持先賢嘅古訓，不分種族、不分宗教，一視同仁，施醫徵藥嘅宗旨從未改變。1976年，同濟醫院踏出新嘅一步，正式啟用新嘅大樓，喺質同埋量都提高嘅情況下，進一步提供免費嘅中醫藥服務。大家記住訂閱、點讚同埋 share 我哋嘅超藝理想頻道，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哋啊！